張哥女啊，同阿達哥啤，屌，太多粗口啦！哇！剎咗車添，咁硬嘅個 brake，我頂少少喎，頭先爭啲搞到我達添。幾掛住整 setting，點解會抹翻大嘅？focus 唔到。好快喎！架車我呼晒雞啊，大佬！再較快啲咯，一係我唔知啊。係咁揮埋，嗰個速度快到咧！屌我連頭先嗰個尾彎我都長撳啊，都冇辦法攞線位嚟就翻，將個車速度落翻，冇收到啊，其實都要咁樣揸先頂得住，都未必頂得住。又要校下電變啊！呢部車未校電變，但係其實係好腍嘅，腍腍地佢，唉幾好啊！好似 TT 咁樣。呢部同頭先嗰部 BD9嗰個感覺係咪差好遠呢？因為腍得滯，我啲電子嘢。呢部中性啲 BD9就靈敏啲冇啊，播出嚟。我中意佢慢慢地嘅感覺，唔使成日鬥住部車，一粒點咋。好，轉咗鏡頭，而家清楚啲。頭先用咗啲唔啱嘅鏡頭。嗱，玩多幾個圈啊！冇電啊！冇電，換電話咯。